今次去咗會展中心城極上慢線，先嚟個鐵板燒大蝦，夠晒大隻，彈牙香口，跟住嚟個鐵板燒牛肉金菇卷，煎到金黃色，亦都好香口。鐵板燒銀鱈魚都係香口嘅，鐵板燒羊扒正常嘅，都有啲羊味。鐵板燒海膽鰻魚炒飯最後先上，其實已經有啲飽，所以食落都唔知咩味道。另外有個沙律羹都係正常嘅，跟餐有個海鮮湯，幾特別，都有少少儀式感。咁佢就擺咗個小碗仔喺度啦，攞開咗，然後呢就打開個茶壺蓋，咁已經見到個湯底裏邊有隻蝦噶啦，然後呢就將啲金桔擠落去，然後閂翻埋個蓋就搞掂噶啦。跟住就將啲湯呢倒落個小杯仔度，咁就應該可以斟到好多杯嘅。飲完之後就打開個蓋睇睇啦，裏邊又見到有啲蝦同埋啲蜆咁樣。咁另外就叫做午餐定食啦，呢個係青魚蝦當啦，睇落去都幾豐富。跟餐亦都有甜品同埋飲品跟埋，咁我就叫咗芒果布丁同埋雙皮奶啦，都正正常常嘅。有2個任食呢，同埋午餐定食，內裏環境都非常之闊落嘅。有好多4人位啦，日式風格嘅裝修，環境都好舒服下。佢裏邊仲有間特別嘅房間，非常合適同啲朋友嚟做生日，有埋啲佈置啦，保證你哋成晚同啲 friend 打卡放閃啊，絕對唔會有難度啊！呢啲真係晏晒成班 friend 啊，搞大佢都冇難度。另外門口外邊位置呢，都有2人台嘅，亦都坐得好舒適，好闊落。今日嚟到呢度完啦，多謝晒。